今日嬋姐團隊下鄉做酒席，所有嘅食材、煤氣、人工、台凳、飲料等都係全包嘅。第一道菜同樣係上湯，人參火雞湯。睇啲人參，呢啲鮮人參仲係冰2個鐘以上嘅。食啊！第二道菜三絲炒米粉。2分熟就嚟冇開鴛鴦雞。鴛鴦雞。呢個叫做深整燒鵝。呢個南家扣海參，Q Q 彈彈㗎。一共有15個菜式，安排咗3個廚師同埋10個服務員打下手，一共係48位。靚女，呢個咩菜式啊？甜天枝叫咩？甜天枝手。甜天枝手。呢個咩魚啊？靚？啊，大石斑。呢個椒鹽大蝦，椒鹽大蝦，同樣係蒜蓉粉絲蒸帶子，粉絲蒸帶子，呢個帶子肉其實。呢頭雜緊。夾到嗰啲粉嚟到半隻蚊定。五香烤肉。跟住有個蛋撻現烤啊！蛋撻春天出爐啦！靚嘅呢嘢個名我有冇識喎？第14道菜白灼水東雞。第15道菜係鮮菜花生配白粥。好啦，今期我哋嘅酒席又圓滿結束啦吧？覺得今日個菜式如何呢？評論區見㗎。